嗰條友睇怕都係俾人拉上差館啊！老太太，咁等法冇咩意思嘅啫。今次嘅比賽好明顯，我已經贏咗啦。你講乜嘢啊？係孟波揾到嗰塊鏡先㗎，你只不過係用催眠術搶咗去啫嘛。冇錯啊！但係你哋估唔到我會出催眠術呢一招，係你哋嘅疏忽啊！哎呀，你嘉美啊，崇師佢講得好啱。哦，咁好啦，既然孟波唔出現，唯有當佢棄權啦。呢場比賽可以下判決啦。咪住先，各位好嘛？孟波先生，哎呀，你搞乜鬼㗎？咁耐先翻嘅，激死人啊！嘉美，唔使咁嬲㗎，呢場比賽贏嘅係我先至啱。嚇咩話？你而家先至翻嚟，居然話係你贏啊！你話你自己贏啊？有咩理由啊？因為呢場比賽並唔係比試偷嘢嘅技術，就係咁簡單啊！咩話？喺我未解釋之前，首先睇下一樣嘢先啊！嗱，崇師，攞塊鏡過嚟先。咩話？你唔好玩嘢啦，想拖時間啊！細心啲睇清楚啦，你哋睇下塊鏡喺牆上邊嘅反光。咩反光啊？啊？咩有啲字喺度嘅？但係點解鏡裏邊會有字喺度嘅咧？係塊魔鏡啊！魔鏡？嗱，咪喐啊！原來啲字喺鏡底度啊！呢塊鏡係特別製造嘅，光由鏡反射出嚟就見到字，正面睇就乜都見唔到。呢種鏡就有咁嘅效果啦。但係你點會知道㗎？全靠閃電咯。比賽之前，老太太將塊鏡平放喺台上邊，當閃電反射到天花板，出現相同嘅文字，所以呢塊鏡的確係同老太嗰塊一樣嘅。好嘢喎，咁都俾你睇到啊！果然好醒目。咁點啫？總之我偷到塊鏡啊！呢場比賽就應該係我贏先係啱嘅。到而家你都仲未明白，其實呢段文字係一首詩嚟嘅。咩話？詩嚟？奔流的河水遇到石頭定會分開，而分開之後又會再次匯合。又幾有道理喎！河水遇到石頭一定會分開嘅，但係分開之後又一定會匯合嘅。呢一首係講愛情嘅詩喎，講出戀愛路上一定係有離離合合嘅。啊！我明白啦，孟波先生，原來我哋根本唔應該偷呢一塊鏡㗎。嚇？咩話？呢一塊鏡一定係屬於一個飽受分離折磨嘅人嘅，佢希望同愛侶重逢，所以就做出呢一塊鏡出嚟表達心願。但係對佢嚟講，呢塊鏡比自己嘅生命更加重要。我哋做賊嘅亦都要對得住自己嘅良心，所以唔可以偷塊鏡嘅。孟波先生一早就知道塊鏡嘅意義，所以就冇偷到。咁即係話，今次呢一場比賽，其實係想試下邊個理解我哋嘅行規啊！雖然係老土啲啫，但係事實上係咁啊！你失敗咗啦，崇師，你竟然忘記咗我哋家族嘅家訓。你唔止唔可以娶嘉美，而且我仲要將你逐出家門添。你即係喺我面前消失啦！點會㗎？點可以咁㗎？孟波，你做得好好啊！竟然睇得出偷竊嘅真正意義。好啦，我哋好歡迎你成為我哋家族嘅成員啊！等陣先，其實我邊有資格做嘉美嘅丈夫啊？老實講啊，嘉美不過係為咗同崇師解除婚約，先請我嚟幫手嘅啫。孟波先生，仲有一件事添啊！呢塊鏡咧背後有一個秘密添嘅。好明顯，擁有呢塊鏡嘅嗰個人，好想同自己嘅戀人重逢嘅。而老太太，你有一塊一模一樣嘅鏡，點解呢？而且
你手上面嗰塊鏡上邊寫嘅字有些少分別，點解會有老太太你嘅名喺度嘅呢？啊！答案就只有一個，就係以前你曾經同家族以外嘅男人戀愛過，但係由於你哋嘅家族家規所限，你只有同呢塊鏡嘅主人忍痛咁分開。我咁遲先至翻到嚟，就係留喺屋裏邊同一個男人見面嘅。不過好遺憾啊，男主人喺好耐之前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，但係佢臨死之前都冇忘記到你。當時佢抱住呢塊鏡，不停咁叫住你嘅名，鬱鬱而終。我之所以知得咁清楚，係因為呢個人嘅樣子講俾我聽嘅，因為佢太過思念你啦，所以一直以嚟都冇再結過婚。其實我嘅眼淚應該一早就流乾晒㗎啦。佢仲有一個遺言添，佢話雖然你哋永別，但係希望呢兩塊鏡有重逢嘅一日。對唔住啊，提起你嘅傷心事先。但係既然流乾咗嘅眼淚會再流，咁你嘗過嘅苦果唔會忍心俾你嘅孫女步你嘅後塵啩？我知道你唔會嘅。孟波先生，孟波，你好嘢，睇住你啦！我要用解唔到嘅催眠術，令到你永遠都喪失咗猥瑣嘅能力。孟波，你去死啦！黐線嘅，你招試過咁多次，我仲會領你嘢咩？啊！大劑啦！呢種催眠術冇得解㗎，你自我自己攞嚟衰咯！嘉美，啊咩啊，嫲嫲？你真係冇鬼用㗎！你嘅心竟然俾嗰個猥瑣佬孟波偷走咗啦！啊點會喎？邊度係呢？俾人偷咗嘅嘢一定要偷翻嚟嘅，呢啲係我哋嘅家規嚟嘅。啊！你偷到孟波嘅心先至好翻嚟見我啊嚇！呢啲亦都係解除婚約嘅條件。啊，嫲嫲啊！如果我當時有你而家嘅勇氣，咁就好啦。件事就係咁嘅啦。如果我偷唔到你嘅心咧，係唔可以翻去噶，所以我決定留喺呢度做散工，方便接近你，偷走你嘅心啊嘛。孟波你係好嘢嚇，又揾到個女仔啊！希望你哋多多關照啦。好啊，關照就無謂啦，不如你俾翻啲酬勞過我先仲好啦。哦，冇得傾，我要偷走你個心先。想要酬勞嘛，等我送個大錘你攤下啦！我唔要大錘，我要嘉美啊！